嗰個死者係邊個？死者係你阿爸韓灰龍。點啊？喺度發現咗一件男性嘅燒肢屍體 ，confirm 咗啦，係韓灰龍，但係唔見林，可以做緊嘢。冇可能！喂！冷靜！我好冷靜，我好冷靜，我去睇清楚係咪我阿爸咋？唔好入嚟！唔好開我！唔開啊！唔擺佢出去！唔好啊！唔好睇住！韓灰龍喺醫院潛逃，違反咗保外就醫嘅條例，需要你跟我哋翻去接受問話。當然，都可以等你去殮房辦完認屍手續先嘅。入邊仲有冇其他屍體？屋裏邊只係得一具男性屍體。係咪你阿爸？係我阿爸，韓灰龍。準備好車，接阿爸返屋企。知道。暫時唔得，我哋仲要做死因鑑定。擺明就係燒死，仲有咩好鑑定啊？呢個係我哋警方正常程序，唔係針對你哋任何嘅人。仲有韓生，我哋之後要邀請你返去警署協助調查。節哀順變。冇嘢好講喎，我阿爸點解喺嗰度，我都唔知。咁你對佢嘅死有咩睇法啊？我阿爸咁死法，除咗傷心之外，仲好嬲。你阿爸咁多仇家，咁你覺得邊一個係最有機會殺死佢嗰個？你肯定係謀殺。驗屍報告出嚟，咪可以肯定咯。今日等份報告出嚟再講。林顯唔見咗，你唔擔心、唔緊張嘅咩？如果我話俾你知，我都喺度掛緊佢啊，信唔信啊？你最後一次見佢係喺邊，同埋邊個？或者我做一個大膽啲嘅推論，係咪有人想坐佢老豆嘅位，做咗啲大逆不道嘅事，俾另外一個人見到，就將佢殺人滅口？咩動作？你啲想像力都好豐富下㗎。如果你想盤我，請我律師過嚟。暫時未有咁嘅需要，不過你請定律師。咁好火嘅咩度？人哋啱死完老豆，咁盤佢？我覺得唔係佢做。唔通林顯先至係兇手？但林顯而家係匿埋咗，定係真係俾人殺人滅口咧？李少，達 Sir 同往醫院嚟咗。你前日探佢同佢講咗啲咩嚟啊？可以傾啲咩咧？
咪就係勸下佢享下福咯，冇再為咗韓江一個死人搞震。佢又唔啱聽，我仲以為有人想教訓佢。好似話佢條女失咗蹤，仲未揾到屍體。收地計劃就嚟開鑼，諗下點樣控制翻個局面好過啦。唔好意思，葉少嘅心情仲未平復，請兩位見諒。理解嘅，麻煩你同佢講聲節哀順變啊。仲有一句好重要嘅説話想你轉達：以前係點，將來都會係點，唔會改變。我會將你嘅意思轉達俾葉少知。唔該晒。林顯咧就跟咗韓灰龍差唔多20年，雖然佢基本上都唔係點鬥黑幫啲嘢啦，但係佢生活圈子全部都同韓氏家族有關。簡單嚟講就係阿林顯咧冇乜朋友。韓灰龍嘅死同佢一定有關係。如果佢未死嘅話，我哋一定要早過韓烈揾到佢。Madam， 驗屍報告出咗嚟，韓灰龍居然唔係燒死嘅。佢死因係呼吸道堵塞引致窒息。法醫話喺死者肺部嘅內壁揾唔到灼傷痕跡，不過就揾到一種纖維物，係同現場枕頭嘅物料相當吻合，相信佢喺火燭前俾人用枕頭焗死。用枕頭焗死韓灰龍？喂，佢係老啲啫，但係咁樣殺佢都明。關鍵咧就係啲血，法醫喺啲血入邊咧揾到鎮定劑同解藥納洛酮嘅成分。有納洛酮，咁即係個兇手係焗暈咗佢，再整醒翻佢，然後再用枕頭焗死佢，再放火？唔係啊！如果你知道自己俾身邊最親近嘅人呃咗20幾年，咁樣做一啲都唔出奇。現階段，我哋要盡快揾到林顯，做嘢。Yes, madam. Yes, madam. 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可能，我無餘力去追問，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吹身去，不知火燒翻過如一，埋沒對錯，隔不遠。心難被煙花，隨鬥陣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自誰斷情不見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眼亂，望着平靜人意，但望是你啲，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lum剎不住，臨入命理空空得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自，但望內心在淌血，但參不透眼視，望着平靜，但望是你啲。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lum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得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自，盼望內心在淌血。